分，我哋而家到咗 Big Temple，對。Mount Bromo，跟住下邊嗰個就係城市啊，而家我哋係城市啊。我哋而家繼續喺個沙海嗰度坐電單車，滑雪啲沙咧，直情覺得火山灰嚟嘅。依家11點鐘，我哋搭咗一程火車、一程小巴同埋一程電單車之後，依家終於開始行山啦。依家嘅時間係12點55分，我哋由頭先喺個管理處度行過嚟，行咗1個鐘頭、半個鐘，係啦。依家4點半，我哋行咗成個下晝，終於去到 Camp One 啦，行咗15點幾 K。依家呢度嘅高度係2400幾米啦。呢度就係咁樣瞓嘅地方。我哋而家喺呢度，我哋聽日就要去 Semburu，係啦，就嗰座火山。咁我哋總共咧就要行10.2 K。依家夜晚9點，我哋瞓咗幾個鐘之後，而家又開始起行啦。望翻轉頭就係我哋個 campsite。上面都好多星嘅，啱啱影完先出嚟嘅。我而家行到去 Camp 2，終於直接開始要上山啦。呢啲就係傳說中行一步跣翻2步落嚟嗰啲路，所以成辛苦同埋經過。依家已經日出啦，但係我哋行咗成晚咧，我哋仲喺呢邊咁樣喺嗰度，即係行2步跣翻1步嘅去咯。不過應該就嚟到站，我哋加上到去幾點啦？就嚟到啦！啊！8點鐘，我哋終於上到 Semburu 嘅山頂。咁咧，佢係一座火山嚟嘅，3676米。咁咧，聽講咧9點鐘會爆炸喺嗰邊，咁所以我哋走啦。嗱，因為辛辛苦苦喺度上嗰啲路，依家就係咁樣一線翻晒落去。由尋晚落到山之後，翻到營地就由5點鐘開始瞓到夜晚，就煮咗啲晚飯。煮完晚飯之後咧，我而家嚟到今朝咧就5點半鐘喺我哋 Camp One 度出發。而家嚟到呢個嘅1號涼亭，係啦，就大概距離管理站仲有4 K 左右啦。依家9點9，我哋已經出翻去管理站啦。10蚊每年，2